今日食咩好咧？哇，多咗呢個係咪？定半身油嘅？半身油嘅呢間？榮中啊嘛。哦，以前嗰個啊？可以好多間。食羊扒。你而家咩都唔想食。哦，一個心情咁樣。咁靚，你一路大。冇瞓到覺。真係冇瞓到覺喎，嗬。呢度有配蘇士。呢度幾間都同一個老細。哦。好似係嗰間最好。都唔知佢轉到。酒啊！依家唔好食嗰啲。係啊。呢個未開，開佢嘅。應該係啦，打工。痛打痛。咁呢間？因為後面佢冇保嘛，customer service。CS。呢度有冇嘢啱你食？買芡都得㗎，煲湯。攞蝦冇，我都買邊間？買邊間啊？呢個。我去食蝦，你唔好講究。太多啦，好似。因為食埋嗰啲三文魚喺屋企，咁你買啲菜先，買啲菜湯得咯。你可以芡都得㗎，佢嗰啲水都 OK 㗎嘛。買邊隻啊？20蚊喎，我就佢買啦，係咯，買嗰啲生菜㗎嘛。嗰啲咁平嘅，擺咗好耐。哦。呢個賣緊4蚊一兩，嗰條魚啊咁大條，嗰個賣20蚊。嗰隻魚好靚。5蚊一。邊隻啊？呢隻？呢啲啊？嗰度咧？我佢哋買呢啲啊，好食咩嗰啲？我哋食過未啊？愛鵬魚。呢個好細。係啊。買邊隻啊？買芡咯，買芡煲湯。比較乾淨啲。呢隻？買邊隻啊？咁嗰個咯。嗰個定嗰個？邊隻好啲啊？你係嚟點食？煲湯。